喺度咧，我要嚟到去鼓勵大家，唔好停止，繼續報道。所以今日咧，除咗一個結業禮，我哋盡係咧一個報道團嘅祭司大會。所以喺長刊嗰度睇到咧，有一個嘅主題：勇敢為主打美好嘅勝仗。我哋要勇敢，因為呢場仗唔容易打。喺以弗所書6章12節嗰度話：我哋並不是與屬血氣嘅爭戰，乃是與那些執政掌權管轄幽暗世界以及天空屬靈氣嘅惡魔爭戰。魔鬼撒旦係空中嘅掌權者嘅首領，叛逆之子心中運行嘅邪靈。撒旦原來嘅意思係敵擋者，佢要與神為敵，與善為敵，與人為敵。佢製造各種與神為敵嘅潮流，好似儒家、風水、命理，影響緊我哋日常嘅生活，或者一啲假嘅福音。上帝嘅教會針對一啲嘅年輕人，東方閃電牢籠咗好多嘅婦女。所以防不勝防，我哋要警醒。呢場仗唔容易打，魔鬼撒旦無孔不入，佢要嚟到擾亂上帝嘅説話。上帝話：我哋喺母腹中，佢就報備我哋嘅受造奇妙可畏。但係魔鬼撒旦，佢嚟到用各種工作嘅壓力、生活嘅壓力、人際嘅張力，話俾我哋聽，我哋冇用。喺禮拜二《東方日報》嘅港聞版，佢就刊登咗一個嘅資料，可能喺全香港嚟呢，只係冰山一角。呢度講到有一個女會計，佢39歲，佢就上到一層嘅大廈11樓嘅天台跳落嚟。呢一層大廈同隔離嗰一層呢，就啱啱黐住嘅。佢跳落嚟嘅時候呢，就跌咗落第二層隔離嗰個2樓嘅天台。咁就有一個新鐵做嘅屋，佢就砸冧咗嗰個屋頂，跌咗落個床鋪嗰度。有冇留意到啊？借一借力，就當場唔會致命。一段嘅新聞呢，嗰啲人就話奇蹟跌床，大難不死。佢就話呢一個嘅女士，咁我信報紙啦，係咪？因為我查唔到真係咪咁？佢就話。喺6個鐘頭之前事發，佢就嚟到發咗個短信俾佢屋企人，同佢媽媽講，佢話：阿媽，你就當我冇生呢個女啦，當你冇生呢個女。佢話我冇用。點解呢個新聞咁震撼呢？因為嗰日下晝啱我補假喺屋企，我就聽到砰一聲好大聲，哇！高空雜物會咁大聲嘅，心知不妙。喺呢個砰一聲之前呢，就有人撳鐘，消防局嗰啲消防員話：快啲清理嗰啲走廊雜物、樓梯雜物，24小時內。我哋就喺度研究啦。哇！下邊街嗰啲人望晒我嗰度，我哋啱啱洗完頭，好亂，仲準備出街。咩事呢？火燭，消防員嚟啊嘛，梗係火燭。跟住呢，就研究，隔離個印尼姐姐就同我講，佢話：火燭咁點啊？我話睇下燒上定燒下啦。上邊燒唔好上上邊啦，下邊燒唔好落下面啦，係咪啊？我就明啦咁樣。唔好搭升降機啊！當我第2日睇到報紙，當然啦，嗰日都好多唔同嘅風聲啊，話醉酒佬又剩啊。第2日，哇！原來望落喺我個窗望落下面，我個 iPhone 就影到相，就影到嗰個窿。哇！zoom埋去。唔知睇唔睇到嗰張牀？其實呢幾日我都震撼緊嘅，我成日記住砰一聲，啱啱我個窗封咗，哇！如果唔係嗰下砰一聲喺個窗嗰度跌落去，嗰種震撼力係死亡好近，嗰種震撼力係嗰種人嘅情緒被困擾，嗰種震撼力係今日我可以做啲乜嘢？如果我係佢嘅屋企人。如果我係佢嘅親友，我收到呢個短信，有6個鐘頭，我有冇咁嘅警覺性去拯救一個嘅生命？所以呢場仗唔容易打，因為我哋係要將人從魔鬼撒旦
嗰個營壘嚟到將佢哋拯救出嚟。我哋要承認，我哋係冇能力，我哋好軟弱，但係靠着耶穌基督嘅恩典，我哋可以面對種種嘅困難同埋挑戰。今日我哋傳福音嘅時候，可能俾人哋一種感覺係不切實際。今日你唔解決到我而家嘅問題，所以我哋不斷嘅學習耶穌基督嘅榜樣，點樣向撒瑪利亞婦人嚟到去同佢分享大家共同嘅話題，以至到可以進入佢嘅心靈，進入佢更深嘅層次嘅需要，轉入福音。我哋好盼望人能夠掌握永恆生命嘅方向，好似係遙遠嘅事，但係卻係能夠給予我哋面對今日種種困難嗰個嘅力量嘅來源。所以我哋點樣用真理真誠嚟到同人嚟到分享？我哋需要繼續嚟到學習，需要繼續嚟到去累積經驗。所以我好高興聽到畢業嘅同學嚟到話，今日係一個嘅開始。唔容易，無論得時不得時，無論人哋聽唔聽，我哋繼續嘅嚟到將呢個福音嚟到去傳揚，好唔好啊？好。所以我哋要勇敢，因為呢場仗唔容易打，所以我哋今日佈道團嚟到誓師自己同自己打氣，係因為我哋好希望唔單止祝福我哋嘅家人，祝福我哋嘅社群。教會元基堂好好，佢哋嘅口號係愛上帝、愛社區、愛萬民。我哋好希望我哋能夠佈道團能夠凝聚呢一個嘅精神，我哋校友能夠凝聚呢個精神，繼續為主打美好嘅仗。我哋要勇敢，我哋勇敢為主打仗。我哋能夠勇敢嘅作戰呢，係因為呢度話耶穌基督，我哋係為主嚟到打嘅。因為耶穌基督就係我哋嘅元帥，我哋都明白，我哋都有咁嘅信心。耶穌基督已經係勝過魔鬼撒旦。以弗所書6章10至到20節嗰度話，佢話我哋就係要穿起神所賜嘅全副軍裝。保羅末了嘅話提咗2次，穿起神所賜嘅全副軍裝。靠着主，依靠佢嘅大能大力，作一個剛強人，勝過魔鬼撒旦嘅詭計。我哋作為福音嘅戰士，保羅佢就用一個軍裝嚟到形容真理嘅大字。我哋有神嘅說話成為我哋行動嘅基礎，我哋有福音可傳。今日我哋以耶穌基督嘅福音作為我哋行動嘅基礎。有公義嘅護心鏡，我哋係一方面因着信而稱義，另外一方面我哋係因着遵行神嘅說話，以至到我哋良心無愧。所以好多我哋上方難題嘅時候，學員都會問一個問題：好多人唔信耶穌係因為基督徒唔好嘅見證，所以今日我哋彼此嚟到勉勵我哋作為短宣人，我哋要求主幫助我哋。遵行上帝嘅說話，讓我哋無可指責。耶穌基督嘅福音，我哋當作鞋嚟到穿，站穩我哋嘅基礎，亦都能夠隨走隨傳。信德嘅藤牌，我哋過信心嘅生活，求主幫助我哋嚟到去除不信嘅思想。救恩嘅頭盔，我哋宣講上帝喺我哋生命嘅得救嘅見證。嚟到去傳揚主嘅道，聖靈嘅寶劍，用真理嚟到教導。唔同嘅人有唔同嘅需要，我哋需要上帝唔同嘅說話作傳天后嘅，嚟到去讓佢哋得着幫助同埋安慰。以弗所書6章18至到20節，保羅佢勸勉教會要靠着聖靈隨時多方嘅禱告祈求，警醒不斷。為眾聖徒祈求，都為保羅嚟到祈求，呢度佢得着口才，能夠放膽開口講明福音嘅奧秘。保羅都咁樣祈禱，求人嚟到祈禱，我哋更加需要祈禱，更加嘅需要彼此嚟到祈禱。
所以我感謝神喺佈道團校友之中咧，佢哋有好多年啦，定時嘅聚集、祈禱查經，呢個好需要。我哋要喺屬靈嗰個嘅生命嘅深度，繼續嘅彼此支持嚟到去進深。我亦都鼓勵教會弟兄姊妹或者校友之間，我哋組成三個嘅祈禱小組，為到我哋彼此嘅需要，為到我哋福音嘅朋友，為到更廣大嘅禾場，我哋嚟到去禱告，嚟到去見證上帝係聽禱告嘅時候。我做過少少嘅睇過少少嘅普查。如果教牧咧係團圓天區嘅咧，如果我唔啱咧，你糾正我。2011年嘅人口普查咧，元朗包括咗天水圍，人口比例15歲以下，原來係第二高嘅嗰個比例，13.6%。而咧元朗天水圍區咧，佢哋嘅人口啊係全港人口咧第4高，唔係血壓高，係578000，超過。哇！18區啊嘛，佢有578,000。65歲以上咧，呢個區咧喺比例上邊係最低嘅，9.5%。即係話咧，元朗天水圍區係年輕嘅區嚟㗎。為着我哋嘅年輕，係咪要鼓掌？我覺得好有趣嘅發現，哇！好年輕嘅，原來元朗區，發覺咧，佢哋話深水埗區咧最窮，好多人幫忙。但係原來咧最快樂個區係深水埗區嚟嘅。哇！真係你哋要去深水埗睇睇啊！原來元朗啊咁多人攤茶，原來竟然係年輕區喎。仲有屯門，屯門咧係第6高嘅人口。487000，第6區，哇！2區即係我哋團圓天加埋超過100萬嘅人口，哇！1/7。2009年香港普查，應該呢個數字咧而家有調升。教會嘅數目，元朗天水圍73間，屯門84間，加埋幾多？150幾，係咪？哇！要承載100萬嘅人口，即係話每間堂會咧快啲擴堂，6599。哇！幾開心！計埋已經信嗰啲，每間教會呢度要承載6000人。我哋畢咗業嘅校友或者讀完進修班，而家係190幾。哇！幾大嘅需要啊！所以我猛咁呼召乜嘢呢？呼召咩呢？我真係要大家全部起身。我哋要為呢個團圓天區呢，呢個美德之民，又係一個區咁有發展潛力嘅。睇住男團平安方堂啲少年人快啲多啲嚟參加我哋校慶。啲教會請你呼籲1-2個少年人，遠啲唔緊要㗎。舊年佢哋都有好幾十人嚟嘅，帶咗畢業之後帶咗佢媽媽嚟到信主。仲有一個咧，年年都決志話我要讀短宣，我哋要開辦青年短宣啊！我就成日就睇住呢個姊妹為佢祈禱希望佢哋真係可以咧成為我哋新一代嘅短宣人。唔係你哋要休息喎，常青善青，你哋繼續要打。所以我哋先至有呢個短宣佈道團。我希望你感受到我裏邊團火，我咧誓死唔俾你哋放，就係話我哋喺度，你哋咁有火，係咪？哇！梗係要繼續燃點燃燒。191個人，我明白嘅。常青話我哋老啦，越嚟越老啦，嚟得就嚟啦，明白嘅。但係打個每次10% 都有20人啦，好唔好啊？唔好少過呢個數目俾我睇。親愛弟兄姊妹，好盼望我哋喺呢區，我哋聯成一片。啱啱5月18到20號有4間團圓天嘅教會合力有嘉年華會，佢哋都有好多嘅弟兄姊妹參加，有亦都咧係有談到呢個239，慕道119，決志都21，短短幾節嘅時間，一齊合力做一個片傳，係有
福音嘅果效，係有一個上帝嘅恩典。所以喺度咧，我嚟到呼籲，我哋一齊起嚟到面向一個嘅禾場，唔係話短宣嘅訓練有，而係我哋盼望一個嚟燃點起弟兄姊妹佈道嘅熱誠，嚟到成為教會嘅祝福，成為社區嘅祝福，好唔好啊？好，我哋一齊嚟到禱告啊！我哋親愛主耶穌，我多謝你，好深信在座每一位弟兄姊妹，佢哋都係好樂意嚟到回應主嘅召命。我哋要勇敢嚟到打呢場仗，因為我哋見到呢一個嘅社區真係有100萬，超過100萬嘅人口，亦都有年輕嘅一群起嚟。我哋但願天國都係一樣，我哋有更多嘅弟兄姊妹起嚟回應呢個召命，亦都更願意嚟到承擔美德之民，更願意承擔弟兄姊妹嘅成長，以致佢哋能夠成為福音嘅精兵。我哋多謝你，將榮耀頌讚歸俾你，誠心祈禱，奉耶穌基督名。